左右得到，所以佢只能夠做好自己嘅本分。咁有時咧時間未到啊，或者有啲嘅方式方法都好難講。但係作為職業球手，你出場你就有啲好嘅表現俾觀眾。你最基本你都要對得起自己。咁你平時練得咁辛苦啊，練得咁投入，咁啊為咗乜嘢？梗係為咗場上要贏球噶啦。喺賽前咧都要交個板咧俾裁判去檢驗啊。係啊。其實出場之前咧已經查過噶啦，就驚住咧到時咧因為加咗塊板即係加多料或者換咗第二塊板嘅球員同教練之間呢啲小聰明有時都要玩一玩嘅嚇。咁通常咧都唔會玩得太離譜，因為你有時會玩衰咗自己添因為你兩塊板完全係唔同嘅。咁啊，即係我哋即係頂板咯喎，打波叫頂名頂人啫嚇，呢個頂板就唔掂嘅都唔掂嘅喎。好啦，咁啊，大家睇到咧，就其實黃南咧，佢喺世界乒壇咧都係相當於有名噶。咁雖然而家排第4嘅啫，咁但係咧佢嘅高峰期咧喺呢個2000年同埋2004年嘅奧運咧都係獲獎無數噶。咁2000年咧仲包辦呢個單打雙打金牌添噶嚇。咁而佢身材咧就相對比張瑞咧就係矮咗少少，咁但係呢個就唔絕對影響佢嘅發揮嘅。咁張瑞頭先嘉良講過啦，咁其實呢個年紀大家一樣啊，都係29歲啦，咁都係嚟自嗰個遼寧啊，咁即係佢哋其實咧喺好年輕嘅時候咧都一齊打球嘅，咁一定係好熟悉大家嘅打法。咁排名方面咧，張瑞咧就喺2008年2月咧就排第27㗎，話唔埋同房添啊，絕對唔奇啊！呢位咧嚟自韓國嘅女裁判啊。咁啊，黃南咧就打完呢場賽事咧，佢贏嘅話咧就可以係成功咁獲得呢個京奧嘅參賽資格㗎啦。咁啊，另外兩位中國嘅球手咧就係呢個郭躍同埋呢個張怡玲。李慧芬咧作為教練咧，就一定咧係睇咧係希望張瑞咧能夠盡早完成嗰個比賽，可以攞到入場券。如果唔係咧，張瑞咧就會要繼續再打落去嘅。即係如果話換言之，即係張瑞贏咗佢出線㗎咯喎。係啊，即係大家鬥爭咗先。嗱呢一場就正係邊個贏邊個出㗎啦。施之浩啦，施之浩咧就59年嘅，咁可以講同我哋都打過一輪㗎啦。即係佢差唔多退就你。係啊，因為係喺個81年嘅時候對匈牙利佢上場係輸咗2分，咁啊當時咧蔡振華攞2分，謝楚德贏3分，咁啊中國當時贏7個金牌，咁佢落嚟咧我頂上，真係好殘酷啊！如果領導繼續用佢，未必有我㗎，咁啊唔係你唔取代佢，取代第二個㗎啦，係咪先？咁啊唔知啦，好啦，我哋睇下賽事先。第一局1-0。先，大家睇料啫。好一上嚟就開直線咯，黃南好主動喎。嗱你再一個直線喎。咦？左手張玉同黃南有啲比較嚟，你見到真係好明顯啊！呢個咧就係殺手嘅。呢個發球，因為咧張瑞呢個反手咧冇乜進攻啊，係喎嗱變翻轉頭，所以橫板嘅着數。張瑞咧就冇呢個直板橫打，咁左邊嗰度嘅進攻咧，變咗個弱項。反而張瑞都係同樣發黃南個落點球，但黃南反咗揈都快喎。咦？4-0。哇！可以再連攞4分。雖然力度唔大，女仔啲波你可以睇路喎。睇落點嗱，掉得幾開。咁啊，張瑞咧都係睇住先嘅啫。前3板就搞掂啦。冇乜計喎，張瑞都係。頭先你又搏一板啦嚇，咁啊第一下即刻係殺冚過去，但係冚落出咗界。1-1，睇就唔係幾好睇喎，呢場波未都來回少啊。全部啲嗰個招先嘅同中華台北兩隊先，最精彩啲路又過嚟啲全部打前3板依家。高手咧，就嗰啲招數係唔同啲嘅。7-1，擦網贏埋8-1。哇！我諗呢一局真係好快喎。好快係。
真係黃藍好，真係好聰明。先放開先，再收，冇得打。因為直板咧，嗱，佢個位移動方面係會多啲嘅，個反手咧就始終都冇咗個進攻嘅力度。其實我覺得張帥都可以變嘅，創新下咯，係嘛？要睇李慧芬要俾咩指示啦？呢個時候唔係嘅，咁大年紀唔需要太多教練嘅，自己去自創。但係佢而家一條路打落去就係冇變化，冇變化，睇死晒你啲路。刮噶咯喎，啊！好啦，咁啊第一局咧好快啊，咁啊即係咧幾分鐘就打完啦，11-2黃藍領先，我哋休息一陣。歡迎大家繼續收睇第二局嘅比賽啊！咁啊，暫時嘅比分係2-1。咁啊，張帥咧就先攞2分啊，咁啊先11分。咁喺兩個罰球當中，佢開始有啲變化啊！冇啊，你個高拋啊！你打多啲回合，先贏到黃藍咯。嗰啲前三把真係唔同打法㗎，你係要回合當中先揾機會贏到黃藍，咁啊避免咧前三把係失分。如果你前面好似第一局咁打唔到2個回合，你點打？冇得打㗎喎，真係。11-1，完全都被動啊！冇食好晒你啲路啊！你喐都冇得喐喎，因為本身就已經係打法上吃虧啲嘅，本身冇進攻。哎呀，你開得咁好，似個係擦網啊！真係3-2。頭先我講翻即係你17-8教練叫你點即係同你打基礎咧，但係你自己你日日都練呢啲，咁你不如去玩咯，即係嗰種係咪要放開個心態咧？心態你揾啲新技術，你一下可能半年唔得，但係你1年之後你輕鬆好多得。當你嗰啲技術你執翻埋屬於你自己可以用嘅時候，真係一個大嘅突飛猛進。你可以張帥，你完全可以打3年冇問題，你唔使喐啊嘛。你但係反手你都冇得攻嘅時候，你要喐，你執唔到身，你變咗冇進攻，唔積極，咁你真係好辛苦咯。5-2。除非你頂啦，頂得住就得，你頂唔住就唔得。如果你有板直板橫喺屋企喺中間，就算亂咁揈，我3板揈唔到，我揈到1板都好啊。5-3，而家變咗係死咕咕，枕住一邊去打。係啊。好，係啦，你唯有先叫做可以睇得下就有得打，係咪真係？完全都兩回事，但係都要保持得到喎。係啊，唔係好似你頭先我哋睇到張玉咁樣咧，打1分好嘅又失2分，咁你都無補於事喎。我希望張帥唔係咁樣啦。哎呀，冇啊，黃藍啲波開到陰陰濕濕咁，似彩又唔係彩，就你猜又唔係，你攻又攻唔大力，就係好似張玉咁啊領即係冇辦法保持得到。有喎，佢有喎嗱，見到張帥都用喎隻板橫打，但係依家就下旋佢可以搞到，但係上旋你都要學㗎，兩個打法嚟㗎。係啦，呢個俾人7平。嗱，最大嘅優勢係5-3、5-2、6-3而家就追翻過嚟咧，反正係打平嘅。接發球，接到2個真係好辛苦。再睇呢兩接發球，猜啦，係咯，我唔攻唔得唔得，唔信，係咁。打法上咧有少少吃虧，張帥係啦，我猜都唔得，9呢條路又行唔通，猜正手咯，唯有就算啦，反正我都唔變啦，但係猜反手冇用，即係令到你至少令到黃藍個身喐，個位喐，咁你有機會。如果黃藍企喺度同你打咧，你就唔好打。
呢局都凍過水啦，7比10啦已經嚇。輸至發球，輸至發球。好啦，咁啊結果咧係張瑞呢版咧係打失埋，咁啊11比7，咁啊黃藍咧係贏到2比0啦。咁啊睇嚟咧就兩個球手嘅發揮真係一段嘅距離啊，嘉能啊。係啊，真係打法上吃虧啲咯。咁即係睇下張瑞自己真係有冇啲特別嘅創新啊，冇話講添喎，另尾邊走添喎，冇乜溝通啊同教練。呢個時候都正如你話齋，佢係一個咁打咗咁耐嘅球手啦，咩都知嘅，係啦嚇。即係咁樣點講咧就係咯，係咯，即係點樣去指導佢都明白，但係佢由於技術咧有所限制咧，真係好難有啲突破。講到天花龍鳳都冇用，冇用，如果做唔到，係啊，或者根本已經俾對手壓住嚟㗎啦。係啊。10。以前我都同你講過啦，黃藍有前有後有左有右啊嘛，即係該快嘅時候佢可以調整到自己近台立前一步，啊唔得嘅時候退翻半步，呢樣嘢仲比呢個張怡玲好啊，係啊，呢樣嘢張怡玲要學嘅真係。哇，好球！呢班猜得真係靚。好啦，連續攞翻2分，因為俾啲壓力黃藍啦嚇，唔好等佢打得咁輕鬆啦。嚟啊！接發球，成日想別，就算個波過到去，威脅都不大。同發3-2。黃藍仲係領先，係啦，就俾個位或者都咁仲有得睇下嗰啲波接得落嚟。都係相處落去都係唔夠硬淨啊。嗱呢把插上去好靚啊。係咯。4。2-5。係有張瑞。分數上咧都係2分啊，咁但係最重要關鍵就係你張瑞要保持到攞分個心態先啦。而家佢技術上就真係冇優勢可言啊！呢位全部俾人做翻，精神上你會好啲咧，咁就會接近啲。但係你而家好難講，淨係嘈生晒，係啊，想贏翻嚟都係有難度，但係即係相對會好啲咯，好睇啲咯。6-4。可能你而家睇到黃藍咧越打越輕鬆。係咯，個技術佢佔優勢。係啊，局數又佔優勢啦，拎住2局在手啦嚇。好油啊！見到張瑞啲球打得好油啊，冇爆發啊，真係。邊一永遠都被動咯。有地方話啦，輕輕地好滋油啊，好有味咁過嚟啲球。未急過你睇佢哋。係啦，冇咯。而家啲球打起就亂咁亂晒頭，你可以分。好啦，即係一睇個球手個發揮已經知道7、8成啦。係啊。呢個黃藍好似練波咁嚟㗎，大陸。4比9。佢準備都好充分啊！一上嚟即刻頭2球一開球都壓住張瑞嚟打，根本就唔俾你有還手之力啫。一個下馬威，一經歷咁多個球賽勝勝負負，上嚟有個基本嘅路數，佢自己好清楚。兼且呢個球手就起起跌跌嚇，喺個狀態上面經歷過低潮嚇，然後可以喺高峰上面維持一段長時間。咁結果咧11比5咧就攞埋呢一局啦，咁3比0咯噃。
咁啊，黃藍咧就喺呢個京奧出線嘅席位咧就係在望噶啦。咁啊，當然我哋其實一如所大家即係喺佢嚟嘅時候咧，佢同埋黃麗芹大家都唔懷疑咧，佢可以即係達成目標走嘅。不過我哋其實有少少詫異咧，就係黃藍今日仲要打，因為佢琴日輸咗嘛。係啊。不過黃藍輸球，我哋亦都睇過係好肉酸嘅時候啊，咁睇佢真係俾韓國嘅選手。喺上海，就睇翻黃藍，呢排就有恢復喎。係啊，自從嗰次世界盃嗰陣時，我同佢一齊講嚇，就差半步啫嘛，係咯。喂，氣勢即刻上翻嚟，所以如果係奧運，你話你問我用邊個去？我上個禮拜啫嘛，上個禮拜問你啊。唔使睇嘅，呢啲佢即係佢可以承受得到嘛。咁啊，況且你其他跟住上嗰啲譬如李曉霞嗰啲咧，就總有機會啦。係今次等大姐大。參與多一屆啦，係嘛？下完啦，呢個擦邊。咦？2-0啊！佢又俾分嘅喎，俾分嘅，費事我覺得黃藍費事拗啊！過埋啦，大網過埋3-0啦。咁啊，但係局數3-0噶啦，呢個黃藍領先住，所以你睇黃藍都輕輕鬆鬆啊，即係練波咁嘅心態啊。11-1、11-7、11-5、3局，有啲風度嘅黃藍有時都，你睇你打嗱，除非你即係發個位置好快咧，發到黃藍追身，咁就有機會，但係你始終追唔到身。3平手添啦，領先3-0啊，點咧？唰一聲就冇咗啦，呢3分。係咯。相反喎，當黃藍領先你3分嘅時候咧，佢啲分一路累積上去喎。係啊，呢個就係最關鍵。大網出界。4-3。打得算打得好噶啦，頭幾板都啲力量過翻去啦。係啊，咁仲好佢嘅動作，佢嘅幅度唔使跑到好大啊，但係佢啲協調性好啊，左左右右小碎步，基本功紮實，佢可以打咁耐，都有佢嘅道理。5平手，呢局算相對緊湊啦3平、4平、5平。都係持續唔到啊！持續唔到，一有優勢佢持續唔到。到中局之後，即係見到黃藍開始收啦，開始收緊嘅時候，就機會就慢慢就微啦。即係開局都冇所謂啊，總之呢個分數都唔到最後你搏嘅時候。喺第二局佢都係領先過即係開局係少分嘅。但係黃藍一發力嘅時候，佢根本完全就係大墮後。同而家情況一模一樣啦。係咯。黃藍俾你打到3-3、4-4、5-5又如何咧？而家8-5。好啦，咁啊黃藍咧，我諗都可以提早翻去更衣室沖涼啦shopping 一陣去 shopping 係嘛？佢有冇同你攞定啲指南問定你路啊？大指好晒㗎啦。你教咗佢㗎啦，原來。係啊。9分俾6分。7-9。呢個張瑞就算輸咗咧，佢真係又係個情況同上兩位球手都係嘅。佢轉去另外一個啲副方各方面嘅組別咧，繼續係比賽嘅，唔係話呢一場咧就係定生死。只不過呢一場嘅關鍵就係贏嗰個咧，可以直接攞到呢個出線權。係啊係啊。
好球。咁當然啦，即係黃南呢一場賽事能夠擊敗張瑞嘅形勢好明顯㗎啦。咁但係問題咧，張瑞如果能夠再逼翻緊啲黃南咧，其實對自己係增強自己嘅信心啊！佢因為佢餘下仲要打比賽㗎嘛，呢個好緊要。但係另一方面，佢不如留翻體力喎。咁而家佢都近邊㗎啦，而家8分9分啲局輸埋，但係分數拉緊啲，都唔使話哇！如果你局都輸11-2、11-3，個人都氣埋女啊嘛，最慘呢樣嘢。不過我諗張瑞都好穩定嘅。咁結果咧11-8啦，11-2、11-7、11-5、11-8，咁黃南咧係直落咧係4-0就擊敗張瑞，咁完成呢個京奧入場券嘅使命啦。咁即係換句話咧，就郭躍啦、張怡玲啦同埋黃南咧3位球手咧就分別會代表係中國嘅女子隊咧就係參與京奧嘅單打嘅賽事㗎。好啦，咁我哋一口氣同大家咧睇咗3場嘅比賽㗎啦。咁我哋休息一陣，咁我哋仲有一場比賽咧同大家係直播㗎。